各位老友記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整個洋葱豬扒，我哋加多一個步驟，個豬扒會好食啲㗎。我哋而家開始啦。今日我哋用嘅係梅頭豬扒，大約300克。佢嘅肉質咧就腍啲同埋滑啲，冇普通豬扒咁鞋口嘅。我哋先處理啲豬扒啦。我哋每邊都要用個刀背去剁一剁佢嘅，剁鬆佢啲纖維。另一邊都需要。如果白色嘅部分咧，可以再剁多幾下嘅，因為嗰邊係比較韌啲嘅。好，我哋剁好啦。而家加1湯匙嘅糖，2湯匙嘅生抽，另外加3至4湯匙嘅水，我哋撈勻佢。一陣間加少少生粉。今次我哋醃豬扒最少要20分鐘嘅。我哋而家準備啲配料同埋醬汁啦。我哋先將嗰3瓣蒜頭切成肉，唔使太細粒㗎。另外我哋要1個洋葱，我哋先將半個洋葱切成幼絲，我嚟煮汁嘅。我哋加多呢個步驟就係為咗想要啲濃烈啲嘅洋葱汁味。另外半個我哋切粗條，當一間煎好嘅時候食咧就會有口感啲啦。我哋而家先炒個洋葱汁啦，要個中火，加入適量嘅油。我哋先炒咗幼絲嘅洋葱。呢個部分可以較細啲火，咁就冇咁容易燶啦。我哋見到開始有少少焦咧，我哋就慢慢炒成深色啲，要俾啲心機啊！炒到咁上下深色，見到有少少焦焦地咧，我哋可以落埋啲蒜粒。蒜粒太早擺落去咧，好容易燶嘅。好，我哋落50毫升嘅雞湯，冇雞湯可以用水代替。我哋加少少生抽頭調味，煮滾佢就可以裝起佢備用。我哋而家燒熱個鑊，用中火，加少少油。我哋而家開始煎豬扒，擺咗落去咧就唔好再反佢住，我哋先等佢定型。煎到咁上下，我哋反去另一面，唔使太熟嘅，6至7成都 OK 㗎啦。一陣間我哋會再煮嘅。我哋而家加入粗嘅洋葱，呢啲洋葱我哋唔會炒到佢太腍嘅，因為我想食嘅時候有少少口感，好似菜咁。我哋加蓋，等啲蒸氣可以煮熟啲豬扒同洋葱，容易啲腍。到呢個時候其實已經7至8成㗎啦。我哋加入之前煮好嘅洋葱汁，再燴一燴佢，加返個蓋，其實就差唔多㗎啦。我哋將啲洋葱汁煮到差唔多乾，
咁就可以起得㗎啦。你睇，可以開飯啦。希望你會鍾意我今日推介嘅洋葱豬扒啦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，多謝你啊！我哋下次見啦〜